話喺九龍灣呢間 Mega Box 嘅13樓有間唐公館，網上相傳話佢啲點心非常精緻，下午茶時段同埋星期六全日點心仲有半價添，有着數又咁精緻。大叔就決定星期六嚟見識一下。雖然唐公館外等嘅人唔多，但係號碼就叫得非常之慢。佢嘅旁邊呢就有一間王府，輪候嘅號碼就去得好快。佢亦都係做緊下午茶點心5折噃，仲有茶位全免添。咁樣就不如試咗呢間先啦。地方唔算大，擺位嘅間隔算係幾闊落，一邊全係大窗，環境就好光猛。呢度擺位有個好處，就係窗邊都有幾張細台，就算3兩知己嚟到飲茶，都有機會坐喺窗邊欣賞下風景。下午茶嘅孖寶39個8，我就揀咗沙律明蝦角同埋呢個醬汁蒸鳳爪。蝦角嘅外皮幾鬆脆，入邊真係塞滿咗隻隻嘅鮮蝦，用料同手工都可以俾個讚。醬汁鳳爪就中規中矩，講真呢樣點心就好難有咩突破啦。如果想話整得佢唔好食，相信都有啲難度噶。叉燒包就係酒樓最基本嘅點心，可能係佢賣唔起錢嘅緣故，好多師傅都唔會用心做，所以有時食到一個好嘅叉燒包，真係有啲驚喜噶。呢度嘅叉燒包多肉多汁，外皮嘅厚度剛剛好，包身鬆軟有少少甜，大叔都好滿意，所以喺呢度俾多個讚。叉燒包同埋呢個鳳凰煎糯米雞就唔喺下午茶特價點心之內，佢煎嘅外皮就唔夠香脆，糯米雞嘅內涵呢亦都有啲缺乏，乾身而且肉粒亦都唔多，呢個就要扣咗啲分啦。今次點咗5樣點心，竟然有一款漏咗單，好在叉燒包同糯米雞都好飽肚。明亮嘅大窗邊望出去嘅雖然係樓景，但係如果你加少少想像嘅話，可以當自己喺歐洲嘅巴黎。嗱，出邊嗰個咪巴黎鐵塔咯。重要嘅時刻又到啦，2款下午茶嘅點心，另加2款唔係下午茶嘅點心。埋單竟然唔使100蚊噃，雖然點心半價，點解係減41蚊呢？條數又係唔知點計嘅。不過2位酒樓下午茶，平均每位48，就真係好過快餐店，平過上深圳㗎。唐公館就唔係住嘅地方，應該就係一間酒樓。點解話應該呢？因為佢同隔籬嗰間音樂餐廳似乎係相通嘅噃。攞位之後，根據指示，我哋就係從旁邊嗰間餐廳進入噶啦。隨住上個星期嚟呢度攞唔到位，深深不忿之下，喺跟住嚟呢個星期5就 call 齊朋友嚟呢度踩場，睇下傳說中嘅精緻點心係唔係真係確有其事先。經由餐廳境一轉就入咗酒樓境啦，地方唔算大，裝修亦都唔算豪華，就係一個平實嘅酒樓格局。座位間隔之間就算係幾寬敞嘅。下午茶嘅優惠選擇就唔多，最抵食亦都係佢哋主打嘅，就係佢哋嘅滷水炸乳鴿啦。眼見台台都差不多有叫嘅，因為每隻就只係30蚊差2毫。為咗防備顧客立心不良，乳鴿食到飽，就硬性規定每人係限叫1隻。為咗避免咬到老闆肉痛，我哋今次一行5人都好克己，只係先叫咗2隻，後來因為分裝唔勻，先至要老闆忍痛再叫多1隻。佢嘅滷水幾入味，但係以炸乳鴿嚟講，外皮就唔夠脆啦。叉燒包就唔喺下午茶特價紙裏邊，36蚊半價，即係18蚊，圍到6蚊一個。質素雖然冇咩驚喜，但係都中規中矩，
算係抵食㗎啦。呢個整成個梨咁嘅就係小梨子鹹水角啦。雖然口感就同平時嘅鹹水角有啲唔同，但係鹹香野味都算做得幾好。唔好見到幾嚿飯就叫佢哋做壽司，佢哋係三文魚黐飯，下面嗰嚿飯兩面煎到脆脆地，襯埋嚿三文魚又幾好食㗎喎。58蚊半價就即係唔使10蚊一嚿啦，都推薦大家試下嘅。銀芽肉絲炒麵屬於下午茶特價，68蚊啊，雖然唔貴，質就算係幾好，但係量就少咗啲。以一位男士嚟講，作為午餐就可能唔係幾夠啦。鮑汁炆鳳爪就喺特價點心紙裏面，特價咗之後就係48。喺正價點心裏邊有個涼瓜炆鳳爪呢，就係42蚊半價噃。睇落份量就差唔多，即係鮑汁呢兩個字就值27蚊，抵唔抵就見仁見智啦。老菜鋪潮州粉果，老菜鋪可能仲年青，所以就食唔到嗰種口感。如果可以加啲花生添就更好。蒸排骨味道正常，冇乜嘢可彈或者可讚嘅地方。以前我哋喺酒樓叫嗰啲就叫做豉汁蒸排骨，而家就用咗黑蒜，感覺上都係豉汁比較惹味啲。今次有件事就令到大叔同行嘅幾位朋友都有意見。下午茶係2點鐘先至開始，喺3點05分就四處催促客人埋單。唔知係咪呢個原因令到大叔今次同行嘅一個大老闆本來想喺度訂翻幾圍作為公司嘅年夜飯，後來都打消咗念頭。大家可以參考下個餐牌，落單嘅時候就留意下，有啲係寫明冇折扣嘅。然後埋單係438，人均就唔使100蚊。不過以性價比嚟講，大叔就會推薦旁邊嗰間王府啦。資料顯示觀眾裏面有90幾個%都係未訂閱嘅。今次就請你撳埋訂閱掣先至離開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